致富通市场脉搏是由城市创科大挑战赞助播出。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市场脉搏。環境和科技就息息相關的，我們近年積極靠一些科技產品去推動環境的發展。我身邊就有一位朋友，就是 Nash 在這裡。你好啊 Nash。 Hello。 我知道你都從生活當中都發現到香港有一些食物浪費的問題，可不可以跟大家講一講你由哪裡觀察所得的呢？咁其實我住咗香港好耐嘅，你可以講我喺香港出世嘅。咁每次去唔同嘅咖啡店咧，我會見到個 barista 會攞埋所有啲蛋糕、三明治咁樣啲嘢，同埋佢哋翻工之後咧，佢哋會擺埋所有啲食物擺一個黑色嘅垃圾袋嘅。咁我次次都會問我自己，其實點解要抌埋呢啲嘢咧？因為都可以食嘅。咁已經可以見到香港嘅好大嘅呢個 food wastage 嘅問題喺香港。咁我知道你今次嘅參賽方案咧，就係正正就係想解決一個食物浪費嘅問題啦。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你今次方案成個構思又係點，同埋點可以幫助到成個環境發展呢？咁入到大學咧，我哋而家係四個學生讀緊科技大學嘅。咁喺度我哋係想參加一個比賽，咁想諗下其實我哋可以幫手整邊個問題細啲咧？咁我哋揀咗 food wastage， 因為我哋人人都知道香港嘅 food wastage 嘅問題係好大嘅。不過唔知點可以整呢個好大嘅問題變細啲嘅。咁我記得一個禮拜之後咧，我哋考咗試之後去咗 LKF 一齊飲緊酒。咁去到嗰度咧，我一個朋友係飲緊一杯啤酒嘅，咁見到嗰個啤酒咧，我哋係諗到其實麵包同埋啤酒入邊啲 ingredients 係好似一樣嘅，咁可唔可以用麵包整啤酒呢？但是整一個啤酒整個工序都很複雜，要由一個生產鏈開始，要慢慢去逐步到研發成一個啤酒的時候，整個過程又是怎樣的呢？咁我嗰陣咧，我哋都唔使翻學嘅，因為係 summer holiday 嚟嘅。咁我哋自己係上網做咗好多唔同嘅 brewing lesson， 同埋學咗其實點可以整啤酒嘅。咁啤酒咧係其實好簡單嘅，你淨係要三樣嘢，一個係大麥，第二個係 malt， 同埋第三個係 hops。咁我哋覺得哦，其實唔擺啲大麥落去，就咁擺啲麵包落去，希望會 OK 嘅。但是我們可能喝啤酒的話都有很多不同的口味的嘛，那你們研發的時候有沒有顧及到這件事去迎合大眾裡面不同市場上面的受眾的需要呢？有啊，咁我哋每次整一個啤酒嘅時間咧，會諗下其實我哋想整咩味或者咩種啤酒嘅。咁頭先講咗嗰啲 malt 同埋 hops 咧，係可以你可以揀 specific 啲 hops 整埋新嘅味嘅。同埋我哋咧每個啤酒咧，淨係會用一種麵包嘅。譬如我哋最新嘅啤酒咧，係用白麵包整嘅。咁你咧又期望你嘅方案咧可以点贡献到呢个社会，同埋可以点解决到香港嘅可能食物嘅问题呢？咁我觉得 Breer 咁嘅 project 咧，系俾啲人睇下，其实香港嘅 sustainability 咧有好多新嘅方法可以整 social innovation 嘅。因为我觉得之前冇人会谂到啤酒都会可以做 sustainable 咁样嘅。不过我哋想俾啲人睇下，其实每个地方都有一个机会可以做埋啲 sustainable 嘅嘢。我覺得 startup 有很多不同的困難的，第一個咧，同埋我好清楚記得咧，喺一開始的時間咧，揾到一個麵包店同我哋合作是很難的，因為我哋是四個不同的學生，同埋去咗我哋嗰度話俾佢哋聽，我哋咧係想攞埋你啲麵包整啤酒嘅，同埋之前冇人做過，咁佢哋都有啲難信落地，係咪真係佢哋做到呢？不過我記得一可以 convince 第一個麵包店之後，我哋真係整咗嗰個麵包啤酒咧，好多人都覺得哦，其實係做到。我哋都想同你一起合作。咁今次比賽當中啦，咁你就獲得咗大學大專組環境的可持續發展嘅冠軍啦。咁你自己個人又有啲咩得獎嘅心得呢？咁我哋真係好開心，因為我哋其實冇諗到咁樣啤酒嘅 idea 都可以攞到冠軍嘅。同埋我記得我哋參加咗呢個比賽咧，你真係可以見到一個 category 入面有幾多唔同嘅方法可以 solve 一樣嘅問題嘅。咁譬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朋友都想 solve 呢個香港嘅 food wastage 嘅問題，不過我哋咧係整緊麵包啤酒，佢哋有唔同嘅方法。不過你可以見到香港有咁多唔同嘅好好嘅 ideas， 所有一切如果有機會可以合作，咁會好好嘅。
咁其實香港嘅創科氣氛咧都越嚟越普及啦，大家都越嚟越中意咧，可能將自己嘅 ideas 加入去呢一個行業當中啊。咁如果咧大家咧都有唔同嘅 ideas 嘅時候，不妨寫低去諗下，究竟點樣可以運用科技去改變呢個世界啦。